好，大家好，Financial Executive Club 嘅朋友，咁我哋咧呢個新嘅 channel，咁一個全新嘅歐洲 channel 啦。咁歐洲 channel 咧，咁我有新拍檔，咁就係阿 Patrick Leung 啦。咁 Patrick Leung 咧而家喺 UK 嘅，喺英國嘅。咁不如我交個時間俾阿 Patrick 介紹下自己啊。大家好，我叫 Patrick Leung 啦，咁嚟咗 UK 大約即係4年嘅時間啦，咁就即係都已經 settle down 啦。咁我本身嘅 background 咧就係即係喺 bank 度做咗即係超過20年啦。咁首先即係 to start with 就係喺做 IT 嘅 developer 開始啦。咁好彩啦，咁佢入咗匯豐，咁做個 IT developer，咁主要咧就係唔係基金，其實呢個證券託管，即係 security custody 嗰邊嘅。咁做咗幾年之後就發覺悶悶地喎，咁啊，梗係想嘗試轉下啦。咁即係喺 bank 做嘅好處就係點咧？喺 bank 做嘅好處咧，就係即係好大嘅即係公司，我可以喺 internal 部門周圍轉啦。咁我咧就轉咗去 IT finance 嘅部門，咁開始接觸 finance 嘅嘢啦。咁然之後咧就因為發覺咧，即係做 finance 咧，就我嘅知識就比較貧乏啊，所以嗰陣時候咧就開始要即係讀下書啦，咁就讀咗 Master of Accounting 啦。咁其實好有趣嘅，其實我哋都好好彩嘅。咁本身我 team 咧全部人咧都係即係 certified accountant 嚟嘅。咁因為咧即係要 catch up 佢哋啊嘛，咁所以咧我都要讀翻書。咁之後攞咗 Master of Accounting 之後咧，咁又做咗大約3、4年嘅時間咧，又發覺悶悶地喎。咁又有個機會咧，又轉翻去 security services 喎。呢個又真係好有趣。咁咧就由呢個即係好 technical IT developer 啦，轉做去做 finance，做即係類似 accounting 嘅做 management accounting 啦。然之後咧就轉咗去fund accounting 或者 fund administration 嘅 team 度去做 change management 啦。咁去到呢個 team 之後咧，其實咧都真係有好大挑戰，因為雖然我識即係custody 啦，但係對於 fund administration 咧完全係一張白紙。咁但係我發覺原來咧，即係喺 custody 度學嗰個嘢咧，對於 fund administration 咧係非常之有用嘅。咁喺即係呢個新嘅部門裏邊去做即係 project manager 啦，做關於 change management 嘅嘢啦，由 change management 即係由 project manager 開始去再開始 lead 啲 team 啦，然之後咧就 overall 睇咗一個即係好大型嘅 implementation。就係 replace 即係喺匯豐裏邊 existing 嘅 legacy platform 去一個新嘅 vendor platform。咁好啦，咁喺匯豐大約做咗20零年之後咧，咁就有機會啦，就去咗另外一間即係美資行，就係 JP Morgan 啦。咁去到 JP Morgan 之後咧，就去做咗 product manager 啦。咁喺嗰度咧，亦都大開眼界，因為咧即係美資行同英資行其實都有好大嘅分別。咁喺嗰度大約做咗2年嘅時間啦，咁我就 move 嚟 UK。咁嚟到 UK 之後咧，亦都做咗即係好幾間嘅 SaaS company，都主要係關於 fund administration 嘅，去幫佢去 implement 啲 system 啊，去 manage 啲 client 啊，去 manage 啲 implementation 啊等等嘅嘢。咁而家都開始有新嘅一頁啦。咁跟住發覺咧，即係做即係關於project management 嘅都開始即係有啲好似有啲樽頸位啊。咁所以咧就開始咧做一啲另外嘅嘢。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做一啲即係 property 嘅 investment 嘅 projects。咁好有幸啦，嚟到英國之後咧，亦都識咗好多唔同嘅即係朋友啦。咁就同佢哋 partner 去做即係 property 嘅嘢嘅。咁我有機會咧再分享多啲啦喺呢個 channel 裏邊，因為喺英國嘅即係 property 係同香港真係好大好大嘅分別。咁而家我又做緊buy to let 啦，又幫人哋去做緊即係關於啲 HMO 啦，同埋即係 SA 即係類似 Airbnb 嘅嘢。咁喺當中都學到好多唔同嘢。咁之後有機會可以同大家分享啦。好啊，Patrick，咁頭先阿 Patrick 都介紹咗自己啦。咁其實我同阿 Patrick 點識咧，其實就係喺HSBC 嘅時候咧，咁我就係一個 product manager 啦。咁啊 Patrick 嘅團隊咧，頭先就講啦，change management。咁所以其實我 as 一個 product manager 咧，就同阿 Patrick 嘅團隊咧個合作非常之緊密嘅。咁嗰陣時我哋大家都即係一齊 work 一啲新嘢出嚟啦。譬如你哋而家收到嘅報表啊，即係你哋收到啲基金嘅報表啊，或者一啲基金嘅資訊咧，其實背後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團隊去做咗好多 testing。咁頭先 Patrick 都有提啦，其實我哋好需要 accountant 嘅，因為咧其實最終咧其實成個基金會計咧係就係會計咯，就係咁簡單，就係個 accounting。咁所以其實有啲 basic 嘅 accounting 嘅知識咧係非常之重要，而 Patrick 就 go beyond，本身係一個 change management、project management 嘅 expert 嚟㗎啦。咁佢為咗咧呢份工作做好啲，咁就考埋個 master of account 啦。咁頭先咧 Patrick 你有提過啦，咁由匯豐一個 change management team lead 睇住一個好大嘅團隊嘅 Patrick 嗰陣時，咁樣轉咗做 product manager。好坦白講，即係我自己就做咗好多年 product 㗎啦。product 咧其實真係 one man band 嚟嘅，其實好多嘢咧我哋都係自己做。
唔係話我哋 product 或者一個產品團隊冇人，其實產品團隊好多公司都好多人，匯豐咧係好多人嘅，幾十個人嘅 globally。咁喺我之前幾間公司啦，其實 product 嘅團隊都非常之大。咁但係咧每次做嘢咧，其實咧都係好 one man band 自己嚟嘅。咁阿 Patrick，你由一個好大團隊嘅 team lead 轉做真係自己去做嘢，你有冇好覺得啊好大嘅轉變啊？係啊，其實真係好大好大嘅挑戰。咁我喺匯豐嘅時候，我個 team 即係大概有60人啦，有好多個即係 business analyst 啦，亦都有好多 project manager 啦。咁就分好多唔同嘅 team。咁其實點解有咁大人咧？咁即係咁大嘅團隊咧，其實真係好多好仔細嘅要做。其實又包括去做啲即係 requirement 嘅 collection 啊，做啲 testing 啊，等等等等嘅工作。其實係真係好即係需要好多嘅人嘅。咁由管理一班咁大嘅人變咗去一個one man band 去做 product，再加上轉埋公司，其實個挑戰真係好大。因為本身即係做 change management 咧，其實咧就係等於我哋要去即係去 implement 一個 system，要做好多好 detail 嘅 analysis work。譬如我哋啲報表點樣 present 啦，我哋要啲咩 data 去迎合啲法規啦。咁嗰啲工作咧，其實係需要好 detail、好仔細，因為只要有少少錯咧，其實咧即係個問題會好大。咁個 focus 咧就會多啲喺 implementation 啦，喺即係點樣去製造到個 product 出嚟。咁好啦，但係去到做 product manager 咧，其實我覺得最大挑戰咧就要轉變個 mindset，或者要諗前少少啲嘢。因為由一個好 focus 去 implementation，去到點 develop 一個 product 或者點 shape 呢個 product，其實當中即係你個 mindset 要轉變好多。首先你要對即係呢個 industry 要有即係好深厚嘅 knowledge 啦。慶幸我喺匯豐即係做即係分 accounting 去 manage 呢個即係 project change management 嘅 team 咧，都超過10年嘅時間，所以即係我對呢個 industry 都相當嘅認識。咁有呢個 knowledge 之後咧，咁我就可以即係去 understand 多啲而家市場究竟係需要啲咩啦。譬如去想要做啲 software fund 啦，做 insurance 啦，或者去做即係普通啲即係 mutual fund 啦等等。你要對唔同嘅即係 sector 或者 area 要好熟悉。之後咧，你又睇下點樣去 develop 你個 product，去令到間公司可以幫到間公司賺更加多嘅錢，或者攞到更加多嘅 business 啦。之後咧，你就要好 detail，亦都其實同即係 project team 咧都有少少類似嘅，但係佢個 detail 程度有少少唔同。但係你就需要喺唔同嘅 area 上邊睇下喺嗰啲 area 上邊有啲咩法規要去定，同埋究竟要做呢樣嘢嘅話，你好 high level 諗下究竟要做幾多嘢，咁然之後咧就可以交俾 change management team 呢個團隊咧去做呢個 actual 嘅 delivery 咯。咁所以個 mindset 轉變係好大，真係要有一個好深厚嘅 knowledge。但係即係呢個咁嘅 career path 其實係都幾好嘅，因為咧當你有一個好深厚嘅 knowledge 嘅時候，去做 product 咧，其實令到 product 咧係 drive 得更加好。